件好事。喺我間屋最高嗰層，再行多幾步樓梯，可以上多一層嘅。嗰度有個角落，有一間我專屬嘅房。嗰間房係一個窗外面就係樹木嘅開闊大房間，有木地板，上面放住幾張舊地氈。我喺嗰度放咗一張書台，一個書櫃，一張細嘅梳化同埋一盞燈，仲有一張細台可以砌拼圖，又或者畫畫，仲有好多蠟燭添啊！間房嘅角落有一張好軟熟嘅地氈，放咗一張我冥想用嘅軟墊。呢度確實係一間辦公室，我喺裏面完成我嘅工作，但係呢度亦都係我睇書、聽音樂或者獨處充電嘅地方。喺今日呢個春天就嚟到嘅下午，成間屋都好靜啊，有幾隻窗係開住嘅。我沖咗杯熱飲，上咗嚟我呢間房啊。窗外面嘅樹上面正要冒出新芽，我企喺窗前面向外望咗一陣啊。我飲住熱飲，望住一隻松鼠坐喺樹枝彎曲嘅地方，有陣時佢仲搖下尾添。我放低杯熱飲，檢查一下我放喺書架或者窗台嘅幾盆盆栽，又幫啲植物淋咗啲水。跟住我開始點起蠟燭，我用咗幾分鐘啊，就好似係一種儀式咁樣。我鍾意專注喺某一個當下嘅感覺，就好似點一支蠟燭，放音樂，又或者係只係深深咁吸一口氣嗰種感覺。我哼住歌，點咗支火柴，跟住又點着咗一個又一個嘅蠟燭，直到成間房都充滿住柔和嘅亮光，感覺好舒服，好放鬆啊！我將杯嘢飲放喺冥想墊嘅旁邊，然後坐低。我喺度調整我嘅坐姿，直到搞清楚隻腳同埋臀部應該放喺邊，先可以令到我坐得挺直，但係又放鬆。我攞咗一條舊嘅薄披巾，披咗喺膊頭上面，又冚住咗少少個頭。我唔怕凍㗎，但係咁樣可以令我覺得有安全感，又可以專心。我慢慢做咗幾次呼吸，回想返過去24小時，我喺度揾3件好事啊，3個可以喺腦海裏面回顧嘅暖心時刻。我發現咁樣做可以令到我嘅大腦歸零放空，喺接落嚟嘅一日，似乎可以令我睇到事物當中更加多嘅美好。我平靜嘅腦海裏面浮現咗一段記憶。前一晚瞓覺嗰陣，我嘅另一半瞓瞓下，突然間翻轉身，佢隻手突然間掂到我隻手啊！佢冇醒到，但係就緊緊咁握住我唔放。
我感覺到一陣嘅滿足蔓延去到全身，聽住緩慢嘅呼吸聲變成咗細細嘅鼻鼾聲。我喺黑暗裏面對自己笑咗一笑，然後又再瞓返啦。我而家都對自己笑咗一笑啊，抱住個披巾，回想住俾所愛嘅人觸碰係幾咁溫暖，內心係幾咁舒服嘅一件事啊。我呼吸，繼續坐喺度，尋找另一個美好嘅時刻。嗰日嘅朝頭早，我帶住啲狗狗行入新鮮嘅春天空氣裏面。我停低落嚟，喺花園裏面嘅梧桐樹根旁邊摘咗一棵鈴蘭。鈴蘭嘅莖係好纖細㗎，中型嘅小花朵又好精緻，令我都不禁企喺嗰度讚嘆一下佢嘅美麗。春天正喺度填補冬天離開之後喺院子裏面留低嘅空隙，空氣聞起嚟十分之乾淨，淨係深呼吸就已經感覺到療癒啦。我啲狗狗周圍聞，喺草地上面追嚟追去，我感受到好簡單嘅快樂啊！而家坐喺張墊上面，回想住嗰種感覺，我喺腦海裏面不停咁循環播放，希望呢啲記憶可以永存。我又再喺度瀏覽我嘅記憶，繼續尋找美好嘅片段。我諗到有一次喺午餐嘅時候去拜訪咗一位朋友，佢啱啱生完 BB 啊，BB 先幾個禮拜大。我帶咗一袋日用品畀佢，喺佢瞓一陣嘅時候，又或者沖涼嘅時候，幫佢抱住 BB。我朋友將佢個女放咗喺我嘅手臂裏面，輕手輕腳咁行出咗間房去做自己嘅嘢。呢個啱啱出世嘅 BB 好容易就瞓着咗啦。我喺梳化上面都向後靠，令到佢個頭可以挨住喺我個心口上面。呢個感覺好好啊，就好似身體裏面有一粒快樂藥丸咁，我突然間就覺得好滿足。我將個鼻壓低少少，聞下 BB 嘅味道。而家坐喺我間房裏面，感受住午後陽光照喺我嘅面上面，一邊回憶住 BB 嘅重量、鈴蘭細緻嘅莖，仲有所愛嘅人嘅觸碰。我畀呢一切都停留喺我嘅腦海裏面。我繼續坐，呢啲回憶就好似填補咗我內心遺失咗嘅角落。呢一刻，我覺得完整、幸福、安靜。祝你有個好夢。睇完呢個故事之後，我好有共鳴啊！我自己都有呢個習慣，每朝早起身，擘大眼，未落床之前，我會諗下自己之前嗰日發生過嘅好事。我發現我個人心情好咗，做嘢都正面啲。嚟緊，我會試下一個更加容易嘅方法，就係隨時隨地啱啱發生嘅嘢，諗下佢嘅好，
例如，我啱啱食咗一樣好好食嘅嘢，將呢樣嘢停留喺心裏面5秒，同自己講呢樣嘢好好食啊。又或者有隻狗啱啱經過，對住我微笑，我好開心啊。當我咁樣做嘅時候，我應該更加容易喺第二朝早諗起之前嗰日發生過嘅好事。好多謝你哋聽到嚟呢度，我哋下次再分享多啲，拜拜。